Hello，早晨，大家好。咁我係 Bianca 啦，Doctor Bianca Doctor Ho。咁咧講好咗就係我希望用我自己每一日嘅生活細節咧，就去同大家分享下啦。我一啲作為一個心理學家嘅心路歷程，亦都好想咧借我自己每一日可能係諗到嘅嘢，或者係突然之間醒起嘅嘢，咁我平時係點樣去分析自己呢？咁我都會逐一去同大家分享。咁希望透過我嘅分享呢，大家都可以借一借鏡去了解一下自己，深入咁樣去了解下自己或者身邊嘅人。咁我今日呢，其實一早呢，而家8點半呢，我就已經嚟到屯門噶啦。咁我其實住港島區嘅，咁我今朝當然就係做晒我自己要做嘅修行嘅嘢啦。咁啊 meditation， 咁然後我就入到嚟屯門，就係我嘅老家，係啦。咁啊喺我爸爸同媽咪屋企樓下。咁今日入嚟嘅原因呢，其實就係因為有一啲嘅事情要去處理，咁我爸爸同媽咪呢，就同我一齊去。咁其實我都會帶住呢個沉重嘅心情嘅，少少有好百感交集嘅，因為我諗都唔知幾耐冇試過係我一個人就係同我爸爸同媽咪一齊去活動啦。咁我哋今日應該係成個上晝呢，都係由我一個人對住佢哋咁樣一齊相處。咁因為我話百感交集呢，其實就係同好多人一樣，其實我哋對於我哋自己嘅原生家庭呢，我哋嘅父母其實都有好多嘅感受啦。OK， 大家都經歷咗好多。咁我好多嘅優點呢，都係嚟自我爸爸媽媽嘅一啲嘅性格。咁同一時間呢，我人生中亦都經歷有好多嘅我認為嘅苦難啦。OK，都係喺我嘅成長經歷入邊呢，同佢哋相處嗰個溝通入邊啦。OK，佢哋嗰個夫妻之間嘅關係呢而嚟嘅。咁所以好多時我哋點解話我哋嘅原生家庭會好影響我哋嘅前半生呢？就係因為喺我哋成長嘅時候嗰個過程入邊，我哋同爸爸媽媽嗰個互動，我哋睇佢哋嘅關係，其實造就咗好多我哋自己有一啲嘅諗法。咁我簡單咁俾一個例子呢，就係其中我爸爸對我一個好嘅影響就係佢好細個就同我講呢，就係做人要有理想。咁我唔知佢有冇同我細佬妹講，但係佢細個嘅時候每一次見到我呢，都同我講話，做人一定要有自己嘅理想。你一定要向住你自己嘅理想呢去出發嘅。我爸爸讀得唔多書，同埋細個唔讀書好曳嘅。咁但係佢就係同我講，因為佢就係冇讀書，佢覺得佢自己嘅生活好困苦啦。咁所以佢就同我講，因為細個讀到書啦，覺得咁就同我講話，你一定要有自己嘅理想。你一定要排除萬難，即係唔好理其他人，就算其他人唔同意呢，咁你都係要朝住你自己嘅理想出發。咁我覺得呢一句係對我人生呢有好重要嘅影響，因為我就係成日記住佢呢句說話，而令到我好細個呢就不斷咁樣去諗，究竟我人生嘅理想係啲咩？究竟我理想係啲咩？究竟我想做啲乜嘢？咁所以我爸爸對我嚟講呢係極度之大 impact 嘅。咁所以我細個呢其實就係好尊敬佢啦，但係同一時間呢，佢亦都做咗啲嘢呢係會令到我好傷心嘅。咁不過我唔係賣慘喺度，不過咁啱點解我話百感交集呢？就係每一次其實我想起我嘅爸爸媽咪呢，我都會有我唔諗住第一條片係咁樣嘅，咁但係呢，係真係會有好多情緒。咁呢啲情緒呢，其實我好多年前就係由細到大都不斷嘗試去處理啦，不斷去擺脫啦。咁但係事實上呢，就算我作為一個心理學家啦，即係做咗咁多年人啦，係咪曾經以為自己擺脫到啦，放低到啦，其實去到你而家中年嘅時候呢，其實你發覺原來有好多嘢都係唔係真係 process 到嘅，即係有 process 過。咁而家我哋嘅關係都係好好嘅，只不過係你仍然係會有嗰啲好沉重嘅感受咯，咁樣。好啦，我都冇諗過今日呢段片要咁真誠同咁真摯咁樣呢
第一段片已經咧又瀝咗2滴眼淚嘅。我個人其實真係好感性嘅，我真係好啦。有朋友話我係水做嘅，因為我真係隨時喊得出嘅，係啦。咁今日咧我嘅分享就係分享住咁多先，因為唔可以再分享太多啦。如果唔係咧，我記得大家咧以後唔會再睇我啲片噶啦。好啦，咁我今日就喺度停啦。聽日咧睇有啲咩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我可能聽日就會同大家分享究竟我哋今日呢一朝早我單獨對住我爸爸同媽咪嘅時候嘅相處會係點樣呢？我會唔會係成程都好多淚水呢？咁我就等聽日呢同大家分享啦。好啦，講住到先，拜拜。